真係唔算多人。唔算多人，比想象中好得多得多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9點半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咁佢睇上去係好似一個叉燒包咁樣，哇！有個波嚟啦，我哋食咗呢個先啦。嗱，一撳落去咧，佢已經碎開咗嘞喎。咁啊，我哋啱先食嗰個煎堆就係咁樣處理出嚟㗎啦。咁啊後邊有2個師傅整緊咯嚇。20得嗰幾隻嘅啫，佢哋係咁啊。後邊啊有啲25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啊終於嚟到呢個拱北口岸附近啦。咁咧，因為呢邊停車實在太難啦，我哋將架車停咗喺呢個叫做觀澳平台上邊嘅。咁啊，似乎應該對面就係澳門嚟嘅喎。嗱，有冇澳門嘅觀眾可以話到俾我聽咧？咁我有睇過手提電話地圖嘅，應該就係嘅。大家睇下嚇，係咪？上邊已經寫住黑沙環啊嘛，係嘛？咁然之後呢個咧極遠處，可能我攝錄機影唔到啊，就係港珠澳大橋。再近啲睇啊嚇，我都係根據地圖顯示，我梗係唔識嘅。呢個方位就係黑沙環係嘛？咁啊呢度咧就港珠澳大橋。哇！呢個海岸勁啊！我哋再次感嘆啦，珠海嗰啲風景咧真係一流，真係好舒服喺呢度。又唔會話好緊張，就只有啲的士哥哥去到關口附近咧，個個就好似賽車手咁樣樣咯。佢隨時準備過去東望洋參加比賽嗰種感覺。然之後上邊咧仲有椰子啊，真椰子嚟喎！呢個大黃椰定食唔食得㗎？而且有隻咧仲跌咗落嚟添啊！呢個唔係我哋搞落嚟啊，我哋發現嗱喺前邊咧就已經係拱北口岸啦。咁我哋經過呢度叫出境客車通道。咁啊，據說咧應該係而家嗰啲澳門嘅車啊可以往來內地噶嘛。咁啊，梗係喺呢個關閘過㗎啦。好多車喎，仲有嗰啲娛樂城嗰啲車喎，直接喺呢度。哦，全部咧都係嗰個車牌係黑色嘅澳門車牌嚟嘅。你過唔到去啊？我哋過唔到去，人哋係。唔係嗱，國內車輛可能你申請咯，我唔識啊嚇，我唔識啊嚇。但係澳門車咧就應該係唔使申請就可以自由來往吧。你話如果國內嗰啲車係可以無需申請、無需預約，直接覺得個本爆咗啲次啊，係啊，莫講話咩，淨係越秀區嗰啲車覺得已經不得之了，或者珠海呢度啲車覺得都不得之了啦，係啊。咁其實如果你話可能預約咯，但係預約排隊排到幾時咧嚇？好似去深圳嗰啲預約咁樣樣咧。哦，廢話少講，我哋去拱北口岸睇下。咁啊，由於我老婆咧未辦嗰個通行證啦，所以係不必過去嚇。其實如果唔多人有辦通行證，其實可以過下去。過去啊！係啊，過去你過去食個茶餐廳走啫嘛，係咪先？有乜所謂啫？唔多人啊，前提係。不過我睇見好似唔係好多人，係感覺上好似唔係好多人。我試過有一次同個女。同阿外母大人同個老婆幾個人過嚟，應該嗰陣係5一節，哇排隊排到癲，去到嗰邊已經係中午，好似係食自助餐，哇餓到咩咁，跟住個女食得幾開心啊，係啊，就係咁咯，咁啊過去夸夸就走啦，當時啊好似買咗200蚊咁啊算㗎啦嚇，唔好大時大節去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揸自由行嗰個證咧，去澳門同去香港唔同嘅。香港理論上我每日都可以去一次，我只要用咗嗰個簽注，我就可以再申請㗎啦。一申請完又可以去。但係澳門咧，好似係1個月只限一次嘅啫。呢個陣時咪因為用完之後你先至再申請嘅。但係細節我就唔同啦。但係有限制。終於咧，我哋啊嚟到呢個入口呢度啦。哇！哦，仲要申報嘅喎，啊，原來仲要申報嘅，應該唔係好麻煩嘅，應該唔係好麻煩，冇配額嘅。係啊，我啱先講話咧，嗰次同個女過去食自助餐嗰次咧就係啦，排到去出邊啦，係啊，排到去馬路咁滯啊。咁啊而家就其實比想像中好啦，已經。嗱，好似我哋廣州地鐵咁啫嘛，其實都係嘛，同入去坐地鐵差唔多啫嘛，咁一入到啦，幾方便喎又。真係唔算多人。唔算多人，比想像中好得多得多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9點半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拱北口岸，咁但係即便如此咧，都係有好多人陸陸續續湧向通關口岸呢度嘅，就係咁啦，都多嘅嚇。咁至於前邊呢個方向咧，就係城軌站啦。其實方便嘅，坐城軌喺嗰度落車。我哋好多次咧，
唔係嗰度一個出關一個城軌嗰個位置就係城軌啦。出嚟咧其實方便嘅，拱北呢度。好多人過去可能買餸翻去澳門吧。嗱，好啦，咁樣我哋因為唔係真係過去，就順便咁啱食完點心過嚟行下嘅啫。係，如果我哋係冇揸車嚟，應該就會喺呢度走噶啦。咁但係有揸車，梗係去多幾個地方玩下。而家我哋就去中山，翻去中山食乳鴿。食乳鴿要早啊，而家9點半，翻到過去個零鐘頭，可能11點啦，差唔多噶啦，去食乳鴿嚇，出發。好啦，經過差唔多1個鐘頭嘅車程咧，我哋終於喺餐廳啱啱開門嘅時候入咗嚟啦。咁今日就絕對唔會好似上次咁冇位嘅啦。農曆年之後咧，我曾經嚟過一次嘅。咁啊，上次係我一個人嚟啦，今次我帶埋個老婆嚟。咁啊，乳鴿係必食嘅。再睇下我哋食啲咩。咁而且咧，仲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因為我哋食完呢餐飯，可能再市場買少少水果，咁就翻廣州啦。所以咧係可以點多少少，我食唔使打包翻去，今晚繼續食啫嘛，係嘛？咁佢哋呢度咧係用數碼點餐嘅，咁當然咧都係有餐牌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嗱呢啲咧就係講茶位嘅價格啦。我哋呢度坐普通區就4蚊一位，然之後啤酒呢啲我就唔講啦。咁啊講下小菜啊。首先咧，乳鴿就冇理由唔食嘅，乜都唔食都要食乳鴿啦，係嘛？35蚊一隻，我哋應該會叫2隻嘅。滷水可能未必叫啊嚇。咁鴨肝醬長豆角呢個得意啊！橫門椒鹽蓮藕，蓮藕食過椒鹽喎，呢個可以考慮。咁啊，仲有坦貝三寶，唔知係咩嚟㗎嚇？雲漢南肉呢個應該係會好肥嘅。雞啦、魚頭啦、鹽油水紫蘇牛肉呢個亦都可以考慮嘅。咁啊，酸菜同盤炆珍珠蠔都係想食嘅。咁啊，翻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啲小菜啦嚇。咁鮮豆腐皮，呢個豆腐皮都係好有特色嘅。我哋可能會叫，因為負擔又唔好，但係食唔晒都冇乜所謂啊嘛。蠔仔煎蛋，呢度啲蠔仔都係嘅。生坑魚啦，上湯魚包我就上次食過啦。還可以啦，芥味鮮油筒，哇得喎！咁除咗呢啲小食之外咧，你仲可以去買啲特產帶翻去嘅。咁啊，有啲乜嘢嘢？杏仁餅啦，中山杏仁餅又好出名嘅喎。咁啊，仲有咁杏仁餅嘅價格咧係22蚊一盒嘅。石岐欖角蛋卷又係好出名嘅，我知道啊，不過未食過。紫蘇蛋卷、杏仁餅都係有嘅。炒飯都可以帶走嘅咩嚇？應該唔係嘅，呢啲應該唔係帶走嘅。咁啊，仲有蒸炸饅頭18蚊半打啦，爐兜粽都係好出名嘅。咁啊，瀨粉啦，蜆芥炒腸粉，呢個得意啊，蜆芥喎第一個送上嚟嘅又係甜品喎，呢個叫做咩麵糖啊？等我睇下先。就係呢個啦，招牌雪影豆沙，應該係10蚊一個嘅。我哋叫咗2個，一人一個。梳芙梨啊，熱嘅喎，真係。哦，中間有餡嘅，外邊係蛋白嚟嘅。咁佢睇上去係好似一個叉燒包咁喎，哇！有個波嚟啦，我哋食咗呢個先啦。啲藍頭嘅蛋。咬咗啖咧，嗱仲係白色嘅，其實中間係有餡嘅，係啲蛋白焗過㗎。哇！你睇下，差距幾大係咪？呢個係一個波嚟嘅。咁呢個波咧就喺門口現場製作嘅啫。咁啊，等陣我哋食飽之後再帶大家出去睇下。我終於食到有豆沙嗰部分。唔係好甜。唔係好甜係嘛？最緊要唔好甜。係。中間有豆沙啫，咁個外邊蛋白嗰部分就唔甜啦，有少少砂糖鋪面嘅。
爭啲跌咗先。我哋決定點樣食呢個啊？攞隻手咁樣鋥爆佢。咪住先。嚇！就咁撳爆佢，係好喎。熱㗎。嗱，一撳落去咧，佢已經碎開咗咯喎。撳啊！好凍。咁佢係應該係會俾翻食客自己撳，而唔係話佢切好晒一件咁樣擺度俾你嘅。哎呀，就係咁啦。好得意喎！咁啊撳完之後咧，就好似一攤嘢咁擺住喺度啦。呢個就係煎堆。以前細個成日食啊，而家好少啊。咁你就咁樣揸住喺隻手啊。有啲香味嘅。嗱，你話油唔油？肯定係有油嘅，冇呃你嘅。咁佢係炸出嚟嘅，佢唔係焗出嚟嘅。咁再嚟咧，好薄好薄好薄。正正就係因為佢薄咧，所以食起身唔會話好油。哦，去咗邊啊？好食喎，真唔油啊！呢個係太油，我哋都唔制啊，係嘛 ？OK 喎。一方面又真係好食，第二咧你又可以滿足到一啲童年嘅願望。如果同行，冇咁薄啊！你有小朋友帶過嚟嘅話咧，仲可以氹下佢高興添。咁啊，幾錢啊？呢個好似30蚊係。老婆猛咁喺度講啊，撲到筷子咁，我夾呢個俾大家睇下，係咪？係咪真係好似張紙咁？佢係有啲咁多甜口嘅就係啊，完全唔會話太鹹啊各種嘅。國餐。紅燒乳鴿就嚟啦，35蚊呢個係啊，我哋揀咗1開2嘅，揀咗一隻滷水，一隻紅燒，我哋試下滷水咧。咁啊，成日食紅燒咧好悶㗎嘛。一人一隻係嘛？呢隻就係我嘅。哇！接住先，再翻轉一個角度睇下，佢啲皮咧唔係好厚㗎。我上次食過，咁但係又有汁㗎噃，係咪？新鮮熱辣係啊，仲滴緊汁㗎啦，已經滴緊汁啦，啱新鮮整出嚟啫。咁同埋咧講過9000幾次啊，佢啲骨咧係好容易搣開嘅就。真乳鴿，呢嚿最好食啊！跟住送上嚟咧就係紫蘇牛肉嘅，原來係湯㗎喎。肥牛嚟㗎嘛？係啊，下邊應該係肥牛嚟嘅，真係未食過，完全想像唔到係咁嘅。接落嚟繼續食乳鴿啦，啊，梗係欣賞埋乳鴿先啦。咁啊最好食嘅一定係紅燒嘅，哇好熱啊！哇唔得好熱啊！佢嗰啲乳鴿嗰啲汁咧已經滴晒落個碗度，哇！不如咁啦，唔好攞手啦，就咁揸住咬。哇！好熱啊！呢嚿啊，呢個好熱啊！啱炸起，試下先。呢隻乳鴿啊，真係考功夫啊食。啱先我食咗佢嘅，好熱啊！好熱係嘛？哇！你睇呢個皮，佢唔係話玻璃皮啊，好脆嗰種嘅，佢係呢種皮嚟嘅。呢種皮咧就更多醬汁啲，更多汁啲啊！我認為睇下嗰啲肉係咪？終於咧等咗陣就食得啦。咁啊，正如之前食嘅一樣咧，佢唔會話好鹹啊，仲食到乳鴿嗰啲肉味，但係咧又唔會話有陣腥味嘅。佢咧真係可以做到啊骨都有味嘅。咧呢嚿咬落去仲過癮過食嗰個乳鴿嘅嗰度啊！就算口肉呢部分咧，亦是如此嘅咧。咁你上邊係帶少少乳鴿皮喎，好有肉喎。嗱，咁而家呢個時間咧11.9個字啦，咁啊客人咧就越嚟越多，所以點解話嚟就要趁早？即係雖然你未知道，好似我哋幾點話11點鐘就入場一開門就嚟，未至於咁，但係憑我經驗啊，如果你12點半嚟到咧，就連停車都冇位嘅。嗱，紅燒啊食完啦，就接落嚟試下滷水咯喎。咁我憑記憶咧，食過最好嘅滷水咧，就喺廣州啊魚山市啊聚寶乳鴿嗰度食嘅。佢嗰度係接近嗰種豉油雞。呢個好似做豉油雞咁啊！因為有加玫瑰露，顏色比較靚。係。呢度就真係似豉油雞喎，哇滴水啦！似豉油雞。啊呢度唔似豉油雞豉油雞你整個糖啊，仲要。呢個係似滷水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你加好多糖。就咁揸住食啊！呢度就純滷水啊！你食到嗰啲係啲滷水嗰啲味。滷水仲難嘅喎，係嘛？滷水仲更容易啲味變到好奇怪喎，係嘛？
其實滷水整得唔好食，好腥嘅。好正，呢個就冇。大佬你呢度專食乳鴿。係，人哋一日都唔知做幾多隻鴿啦，係嘛？哇，一樣係滴汁嘅。咁你話邊樣好食？咁梗係紅燒好食㗎啦，炸㗎喎嚇，梗係紅燒好食嘅。好嗱，我快快脆食埋個乳鴿滷水乳鴿之後咧，試下嗰個最特別嘅紫蘇牛肉啊！好，乳鴿咧全部搞掂，接落嚟咧就用白飯送呢個紫蘇牛肉。佢呢個咧係肥牛，但係咧就唔係啊嗰種我哋打邊爐咧有平有貴啊，有啲平嘅咧就係喺啲成件牛肉裏邊刨出嚟嗰種嘅。佢呢種咧就係我哋去潮汕火鍋食到嗰種肥牛嚟嘅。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最有意外驚喜嘅一款菜啦。老婆咧就用嚟撈湯，佢話好好味，試試先啦。乜成件紫蘇葉上嘅喎，攞嚟撈飯啊，啱啊。不過就撈飯最啱，就咁飲啊，係就咁飲啊，有少少鹹，未至於到話空口飲咧，完全飲唔到，唔係話鹹到不得了。咁但係始終要咧，你始終都係重味嘅一種食物嚟嘅嚇。咁啊配牛肉咧又咁得意喎，等我試見牛肉咧。好食係因為老婆猛咁話啲牛肉好靚，就牛潮汕火鍋嗰種。好貴嘅隻牛。係啊。好嫩，好嫩，好嫩，嫩到好得人驚。似食緊日本和牛嗰種，但係又冇嗰種話嗰種食緊嚿牛油嗰種感覺嘅。呢個咧就有筋嘅。嗱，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咁啊今次真係快啊嚇！睇下附近有咩得意嘢啊！嗱，呢啲一池一池嘅魚咧，就已經睇過㗎啦，上次咁係真係好過癮嘅。冇，即使你喺等緊位嘅時候咧，你都好值得一睇。咁啊，再嚟咧呢個亦都係會有坐喺個艇裏邊食㗎啦。啱先個老婆考慮過，原來可以2個人都坐嘅，就係整緊驢包粽啦。同埋上湯魚包啦，上次我都食過上湯魚包，確實幾好食。咁再嚟呢邊咧，就整緊滷水乳鴿嘅，呢個係雞嚟嘅，呢個唔係乳鴿嚟嘅嚇。咁啊，仲有雪影豆沙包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啱先食嘅雪影豆沙包，就係咁整嘅。咁啊，就幾好食㗎。我原來係炸㗎，過油㗎係嘛？我唔係後邊焗嘅，後邊焗嘅。我呢度有焗爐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又係好好食嘅，細細隻嘅你借住咗細細隻嘅菠蘿包啦，同埋雞仔餅都係好好食，因為點解咧？啱啱焗出嚟，最新鮮最好食嘅。咁啊，18蚊半得。好咧，最刺激咧就係呢個環節啦。呢個環節咧就我哋每次都要睇嘅。我哋啱先食嗰個煎堆就係咁樣處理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後邊有2個師傅整緊喎嚇。考功夫啊！其實食嘅就手工，冇錯，唔係食材料。你唔好話我淨係嗰件啊！嗰嚿麵粉值幾錢咧？係咪啊？好過癮啊！呢個咁至於點解我哋要想話食腐竹咧？其實就係咁解啦。佢又係現場製作嘅，一翻出嚟好多嘢食咧都係現場製作。咁啊半成品加工啦嚇，但係最起碼新鮮啦。咁接落嚟我哋就翻過去。我哋食腸粉咧，第一集嘅時候啱去到中山食腸粉嘅時候咧，嗰度咪有個賣水果嘅地方嘅。當時我哋唔敢買，其實都已經買咗啲蕉㗎啦。而家再翻去嗰度，再買個水果，冇錯，買榴蓮出發。好啦，經過差唔多1個鐘頭嘅車程咧，我哋就翻到嚟中山，唔係小欖呢度東區。不過其實都好近㗎啦嚇，係啊，石岐上到嚟都有少少距離嘅。咁我哋咧打算就喺呢度點咧？哇！我已經聞到好香啊！你哋聞唔到榴蓮味？我哋嚟買榴蓮。啱先停車嘅時候已經見到啦，有啲19蚊1斤咋。咁我哋決定咧就買多幾個翻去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開咗之後啊，可以包好佢，擺喺急凍嗰度，想食嗰陣先攞出嚟。其實風味唔會減好多，因為舊年咧我哋就試過啦。仲好食咗添啊，係嘛？
冇錯。哇，嘴都喐埋啊！咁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可能會再買個西瓜嚇。呢度啲水果咧就係咁樣批發市場啊。呢度我哋都唔入去啦嚇。我哋先買咗榴蓮先，因為架車停喺對面嘅。咁啊，一嚟又係香蕉，香蕉又唔買咧。琴日買咗嗰兩梳，都仲可以食一段時間嘅，2蚊啊。香蕉係嘛？香火蕉佢叫做。咁啊，再嚟呢度就榴蓮啦，20蚊、25蚊。20都有喎，有少少裂裂地。行多幾檔先。嗱咁嘅20嗰啲咧就一般啲，28咧就靚啲嘅。呢啲係即刻食得㗎啦。再嚟啊！哇，大荔枝都有啦。咦，荔枝不允許試食。至於呢邊咧，呢度啊寫住28，哦28、20得嗰幾隻嘅啫，佢哋係咁啊。後邊啊有啲25嘅。咁但係如果講靚啊，梗係28呢啲靚㗎啦嚇。睇下金枕榴蓮，老細仲喺後邊開緊嘅喎。33蚊。呢個係33，但係靚嗰啲肉。咁你咪唔好買咁多，買少隻啫。係嘅。咁其實睇上去價錢都係合理嘅啦，因為如果你唔合理嘅話咧，你太貴或者太平係唔得嘅，太平係俾人買晒。太貴咧又冇人買，就係樹上熟貓山王呢個就冇寫價錢啦，相信價錢會比較貴嘅。貓山王35，貓山王35，可以試下喎。我哋揀嗰又耐又香又甜。但係好似嗰種係25，呢啲係25，嗰啲28蚊嘅好甜㗎，係啊，嗰啲條片執嗰熟豆蓉。28嘅係幾邊？28蚊呢個係住。咁你整嗰個甜啊？貓山王。嗰隻我未見到。好嗱，我哋再行多2檔先啦嚇，絕對唔會話有失望嘅。咁呢度仲有係啲咁嘅甜香螺，樹上熟，但係睇唔到咩品種啊嚇。特價呢度係26，有啲啲咁多裂，呢啲係熟嘅。係咯，有少少裂。再嚟呢個就26，就裂開咗㗎啦。咁佢哋應該係按啲程度啊、熟嘅程度啊嚟定價嘅。26都可以嘅，其實。即係應該係按熟嘅。係按熟嘅程度。咁啊，當然最大嘅係品種啦。咁啊，大概就係呢個價位咧，35就貓山王嘅。不過我覺得佢啲貓山王好似唔係好正宗，冇咁大個嘅。我心目中貓山王。好細個嘅咩？係啊，我貓山王嗰個唔啱。一係就28、20嗰啲就唔好啦，貓山王唔考慮。至於右手邊咧，就係我哋嗰日經過嗰個市場啦嚇。我哋嗰日咧就係買完嘢，跟住去攞車。一攞車嘅時候咧，經過呢度見到，咁啊見到哇，全部都係榴蓮。咁考慮到大佬，我哋仲要去珠海啊，冇理由買榴蓮去珠海啊。28呢個幾好啊！哇，真係榴蓮自由啦，可以實現得到。再嚟就仲有西瓜，我哋打算咧入去室內嗰度睇睇嘅。咧前邊呢度會開零唔零售㗎？啊，睇下先咧。哇！呢一個市場大到仲誇張過我哋去到清河市場啊！江南嗰批我哋都未去過，唔知係點嘅咧。呢度啊有25蚊一斤啦，幾好喎，25蚊有少少裂，呢啲咁多裂。呢個就30，好香。呢個金枕啊23金枕頭，跟住呢個就28個8，26嗰檔底，暫時係嘛？咁啊，除咗榴蓮以外，當然仲有好多嘅，譬如話芒果啦、士多啤梨啦、蘋果啦。咁啊，呢度係中山，當然亦都係會有菠蘿啊，啲菠蘿細隻嘅喎。成個場咧都係賣水果嘅，實在夠大嘅。前邊仲有冇榴蓮啊？睇就睇唔到啊！憑味覺咧，就好似已經係冇榴蓮啦。如果中意食水果咧，嚟到呢度就絕對唔會失望啊！仲有啲芒果添啊，一箱一箱咁賣，一箱一箱咁賣。嗱，我哋咧就終於入去市場睇過啦，就決定咧出翻嚟外邊呢行行。咁啊，大概買嘅25蚊價位嗰啲咧。呢個靚，呢個熟嗰頭，啱啱腍。唔係好腍，啱啱熟，熟到啦。明白，你呢個啱腍。呢
你中意咩？反正我又話呢個榴蓮味，呢個榴蓮多肉啊。25蚊一斤，呢個係咩品種啊？金枕頭。係。哦。呢種咧，呢啲係貴過啲貓山王啊。哦，呢個貓山王左手邊就28。係。呢隻係幾錢啊咁啊？呢啲位係35，呢個35。28蚊平呢度，28蚊呢好。28就平嗰邊。28蚊好掂喎，又香。25定28咧？係咪有蟲啊？有蟲。靚女啊！你算我揀，我就揀得靚榴蓮比你好食。呢隻睇下試啊！你自己選你自己冇得過，嗰隻榴蓮冇呢個咁好食啩？隻都28。呢個28。嗱，等佢稱下睇幾錢，圍到幾錢咧？102蚊。120蚊。120。102蚊幾？有多肉。經過多方考慮咧，都係決定呢個啦。你自己你淨我願你，係。我日清。冇咁香啊！係啊，講真啊。呢個就106蚊，啱先我又120蚊。呢個就熟啲，可能係。106呢個，呢個106。食過又香又濃。係啊，呢個好啊，你一定要攞鐵嘢啊！終於揀好咗啦，俾幾錢啊，老細？好多人睇啊，我哋。120。120嚇，好。嗱，老闆娘非常熱情啊嚇！最終咧，我哋俾咗120蚊買咗呢個，咁係啦，我哋係試下佢啦。如果係咧，下次專程喺廣州揸車過嚟買都抵，係嘛？咁啊，睇下同我哋早幾日同喺吉之島嗰個有冇唔同啦嚇。因為吉之島係使一錢少過佢嘅，爭幾蚊啦嚇。吉之島嗰個我哋開咗，個鑊係細嘅，個鑊係細嘅。呢度係好多品種嘅，相信咧其實就唔會話。有咩差異啊，或者呃人各種嘅價錢都係公道嘅，因為唔係淨係得佢一檔噶嘛，係咪先？乜嘢啊？買隻25蚊嘅。哦，再買多隻25蚊嘅，好啊。好，梗係好啦。啱先我哋睇啱邊隻？呢啲係。呢個又有少少裂嘅。呢個就熟啲。熟啲就快啲有得食。我聽人講咧，話佢哋啊。喺馬來西亞咧係盛產榴蓮啊嘛，咁咧佢哋見到裂咗咧就掉啊，就唔要噶啦。就好似咧，我哋有個同事啊，我哋呢度啲人揀裂嘅咧。係我哋冇辦法嘅。我從化咧有個同事啊，咁佢屋企係有荔枝樹啊，佢有少少黑啲，佢都掉咗佢噶啦。啊，同一樣道理嘅。呢個好啊，係啊，呢個好，又唔會太大隻。呢隻都好。啊，可以啊，可以。佢攞橡筋幫住啲啲咁多啦，嗱呢度。啲啲咧嚇。幾香啊！呢隻香啊，係啊，就呢個啦，不如。我哋又再買多隻25蚊嘅。呢個又係25蚊一斤。91蚊。好啊。31嘅差啲咁多。爭少少。呢隻大啲。2日之行已買到2個靚榴蓮作為結束，咁啊真好玩嘅。珠海我覺得仲可以再去嘅，仲可以再深度啲，即係有點而。匆匆而過咁嘅感覺，中山就因為始終近廣州啊。其實我嚟得嘅次數幾多？珠海真係好多年未過。珠海或者可以下次去澳門嘅時候，咁啊經過再玩下都得嘅。好啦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拜拜。